咁16玩咗少少嘢俾大家啦，就係呢，我冇俾到圖你啦，然之後描述咗一個平行四邊形，咁啊叫你呢做一個部署俾我嘅，咁我根據而家呢個描述啦，咁啊合理嘅。24年你第12題個正方形呢，都係要大家自己畫啦。其實卷一入面呢，不論係求積法啊，定係坐標幾何啊，除非真係叫你圓形計角度嗰啲啦，要你正全等三角形嗰啲啦。咁我哋都一定需要係畫圖啊。當然啦，好多圖都知道我考 3D 係唔俾圖大家噶嘛，咁所以好多圖都會話其實都唔驚 3D 啦，冇圖嘅都已經做咗成年啦。咁有圖更加有啲咩會驚呢？咁樣一個平行四邊形先，咁啊記得跟翻啲命名啦。咁就 A、B、C、D 啦，跟咗命名。咁然之後跟完命名之後呢，我哋就再行啦。咁而家就話 E 啦同埋 F 啦，分別呢就喺 B、C、A、D 上面啦。咁你話 BA 咧要 extend 出去啦，extend 啦，係啦，BA extend 出去，咁即係話要留意啦，BA 係 extend 出去，咁即係咁樣 extend，因為要沿住個名㗎，咁即係話咧將 A 嗰度 extend 出去，咁同 EF 嘅 extension 咧就相交喺 G 嗰度，F 咧就係 EG 嘅 midpoint 啦，係啦，咁如果咁講嘅話，我哋就畫一畫先啦，兄弟。咁啊，首先啦，E 咧喺 BC 上面㗎，咁然之後咧 F 咧喺 AD 上面嘅，咁我哋 extend 咗先啦。呢度咧 extend 咗之後 meet 咗喺 G 嗰度啦，於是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叫做 BC 嘅係 E 呢兩個嘅，咁樣做咗 extension 啦。咁再填翻啲比例啦，呢度咧就有3:5。咁留意啦，平行四邊形啦，咁對面即刻知道要填8落去啦。咁 F 咧就係 EG midpoint 嚟嘅，咁呢度1:1。咁呢度1:1嘅話咧，呢邊都1:1。咁如果呢邊都1:1嘅話咧，呢度始終都係平行四邊形，所以呢一邊比呢一邊咧就1:2，呢個係0嘅，咁3:6啦。咁又要呢個係8啦，咁所以呢個係2嚟嘅。咁成條咧已經差唔多成個部署會出咗嚟啦。最後加埋 CDE 咧，其實係24嚟嘅，又要你解多到呢個24。我會話其實填晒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1、2、3呢3個形狀都係以咧平行四邊形嘅高作為依歸嘅。24個底係2啦，24除2啦，我要個5仔底嘅60。OK， 咁然之後我再揀都得嘅，我直接寫聽又得，我再揀都得，冇所謂。咁啊24除2乘6啦，呢個72啦。24除2乘翻3啦，呢個36啦。咁啊 make sure 咧呢個答案咧係佔咗9份嘅面積，咁你就啱噶啦。點為之9份咧？你60除翻5先啦，乘翻9，108。72加36就108。嗰度再揾得盡少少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個1:1啊嘛，平行線呢邊都1:1。所以如果呢個36嘅話咧，隔離呢個直接係36，因為呢兩個同高啊，係啦，揾到都幾盡㗎。咁你 A、B、E、F 咧，咁加埋就係108啦，就係咁嘅。咁我就一次邊比二次等於面積比都冇用，因為我多數都係用一次方嘅。就算但係如果佢一條邊都冇俾我咧，咁我焗住一定要用二次方嘅。但係呢度都多邊嘅比例，咁所以108咧就係大家最合理嘅答案啦。希望阿 Nick 咧睇得明呢條題目。